司徒俊樂，郭子良幼稚園第一屆畢業生，非常之高興今日可以喺呢度同大家一齊慶祝郭子良嘅30週年啦！回想翻30年前，我都係嗰個着住件黃色校服仔，非常之緊張咁樣去踏入呢一間全新嘅學校。估唔到時光飛逝，30年咁就過去啦。而幼稚園呢，仍然喺度照顧住一代又一代嘅小朋友。時至今日，我依然好記得喺郭子良嘅歡樂時光，記得每一次好期待去大肌肉室暢遊，喺課室食茶點瞓晏覺，當然唔少得美勞同埋上堂嘅時間啦。好多謝學校咁多位嘅先生、職員、工友，咁多年以嚟為小朋友嘅付出同努力，因為有你哋呢度先至可以成為我哋第二個家。郭子良真係帶咗好多美好嘅回憶俾我，喺呢度我再去分享，學識咗學習嘅快樂。而我非常之相信喺呢30年以嚟，郭子良唔單止見證咗無數咁多小朋友成長啊，更加係成為咗好多個家庭心入邊非常之溫暖嘅記憶。咁多位依然喺度讀緊書嘅小朋友，希望你哋享受郭子良嘅日子，愉快學習，勇於探究。更加希望你哋未來有一日，當你回想翻喺郭子良嘅時光嘅時候，會同我一樣充滿感激同埋自豪。如果可以嘅話，多啲翻嚟探下老師啊！我相信佢哋都會好開心知道你哋嘅成長㗎。最後，祝願我哋嘅幼稚園越嚟越好，亦都祝所有嘅小朋友同埋校友健康快樂。多謝大家。我係郭子良幼稚園2005年至2006年嘅畢業生。我依家喺香港大學就讀呢個機械課程嘅碩士課程。咁郭子良幼稚園係我成長嘅起點。喺呢度我做好多唔同嘅嘢啦，例如分享、感恩同埋愛。咁喺呢啲咁寶貴嘅經歷裏面，成為咗人生裏面嘅非常之重要嘅基石。咁30年嘅歷程，咁凝聚咗每一位老師愛同埋奉獻啦，成就咗一個又一個小朋友嘅夢想。咁喺呢度咁特別嘅日子裏面我要向所有郭子良幼稚園付出心血嘅老師致以呢個最誠懇嘅感謝。咁亦都祝願母校繼續培養更多充滿希望同潛力嘅下一代。恭祝呢個郭子良幼稚園30週年快樂。嗨，我係林家豪，我係仁濟醫院郭子良幼稚園嘅07-08年畢業生。我而家就係一位小學老師。咁我知道老師呢份職業好需要愛同埋包容。咁所以我就諗到底我初喺邊度接觸到呢份愛同埋包容呢？喺學校度。咁我就發現咗原來就喺我幼稚園已經好感恩，有住一個充滿住愛同埋陪伴嘅環境底下成長。哇！咁快原來母校已經30週年啦，所以我都想喺度祝各位學生同埋老師都係一個充滿住愛啦，同埋充滿住陪伴嘅環境底下去成長同埋工作。大家好，我係林家佑、林家浩嘅媽媽，感謝幼稚園嘅老師，你哋用心教導、耐心嘅呵護，讓我2個小朋友喺幼稚園嘅期間係快樂咁樣成長。更讓佢哋可以找到自己嘅理想。感謝你哋30年來付出，培養無數嘅小朋友嘅夢想。願未來嘅日子繼續充滿歡笑，讓小朋友快樂成長。大家好，咁我就係家豪同埋雅彤嘅爸爸嚟嘅。喺學校呢個30週年嘅慶典啦，我當然係祝學校就嘅業務就蒸蒸日上啦。收多啲學生，啲學生就個個都聽教聽話啦，希望學校就桃李滿門。我係 K1 班風學傑嘅媽媽啦，咁傑傑就係由1滿2歲就入嚟呢度讀 N 班，咁到而家就讀咗2年多啦。多謝郭子良上上下下嘅人都照顧我哋嘅小朋友啦，咁我祝福郭子良有無限個30年，桃李滿門，生日快樂！我係郭卓善嘅媽咪，咁我女女咧就係N 班就開始喺呢一度返學讀書啦，咁今年就而家5歲，咁就讀緊 K3。首先一定要多謝郭子良呢度嘅老師啦，因為佢哋創造咗一個好有愛嘅環境啦，咁亦都真係幫助小朋友嘅一個心智上面嘅一個嘅發展啦，一個非常之健康同埋一個開心嘅發展啦。祝郭子良就30歲生日快樂啦！祝郭子良就桃李滿門，春風化雨，咁所有嘅小朋友同老師都可以喺一個非常之開心同埋健康嘅環境下去工作同埋成長啦。恭祝郭子良幼稚園30週年校慶！
多謝國子良入邊嘅老師同埋職員啦，一直對學生嘅支持同埋照顧。希望學校可以追求卓越，然後又可以令到小朋友開開心心繼續讀書。國子良幼稚園30週年生日快樂！祝國子良30週年生日快樂 ！Happy birthday！ 祝國子良30週年生日快樂！適逢學校30週年校慶，咁就喺度祝學校桃李滿門，繼續作英才。祝國子良30週年生日快樂！祝國子良30歲到生日快樂！祝學校生日快樂！我祝仁濟醫院國子良幼兒園幼年中心佢30歲啦，我祝你生日快樂啊！